日就係白露啦，啲秋意真係越嚟越濃啦。中醫入邊話啊，秋天係屬金嘅，我哋個豬肺仔咧都係屬金噶。呢個時節咧就最容易燥氣傷肺噶啦，所以一定要食多啲滋潤嘅嘢。今日小丁就同大家分享3款非常之適合白露飲嘅養生茶飲，簡單易整，記得收藏起身啊！第一款就係呢個滋陰益氣茶啦，佢個材料就有西洋參啦、百合、枸杞同埋黃芪。夏天天氣熱啊，成日都會出汗咧，就好傷我哋嘅氣嘅。呢款茶飲咧就啱晒啦。第二款就係呢個健脾潤肺茶飲啦，佢個材料就有白蓮子啦、麥冬、百合、枸杞同埋紅棗。呢個搭配可以潤肺之餘咧，就可以健翻個脾仔㗎。飲完之後啊，喉嚨定都舒服晒，屋企全家大細都啱飲㗎。第三款就係呢個青草潤喉茶啦，材料就有雪梨啦、玉竹、白蓮子同埋百合。飲完之後啊，真係成個人都潤晒㗎，清甜又解燥。煲水飲咧就好簡單㗎，材料洗乾淨之後放落個養生壺度，加舊水煲佢半個鐘就可以㗎啦。關注小丁，下期更精彩。